今日華人電台係一個由專業人士組成嘅電台，團隊包括醫療界、財經界、地產界、娛樂界、保險業、汽車維修、飲食界、宗教及文學、科技、政治等眾多領域，多年來為華人作出忠誠服務，秉承着公平、公正、不偏不倚、不受廣告及政治影響嘅態度，為大家作出詳盡、誠實嘅報導，為各地華人提供可信賴嘅資訊。未來嘅日子，今日華人電台會繼續我哋嘅理念，為華人提供一個可信靠嘅電台，盼望聽眾繼續俾我哋支持。多謝大家。大家好，我係余建強醫生，歡迎大家收睇我哋嘅網上講座吓。咁今日咧請到我哋嘅洪國全醫學博士同我哋講呢個醫學講座。OK， 我知道佢預備咗好多好精彩嘅資料嘅，咁就唔阻佢啦。由而家佢可以開始啦。洪醫生，你可以 ready 未？各位聽眾，咁今日咧同大家分享一個問題咧，一陣間咧大家就知道咧就嗰個題目係乜嘢啦。先問你幾個問題啊。你或者你家人包括大人細佬哥，有冇曾經常頭痛或者頭暈，或者咧頭頸痛、頸痛啦或者個背脊肌肉緊張 stiffness， 或者咧你嗰啲細佬哥孫又好，個仔女又好或者甚至你自己，醫生話你可能有 ADD 呢個係以前嗰個 term， 即係多動症不集中同埋多動症，而家嗰個 term 咧就叫 ADHD Attention Deficit Hyperactivity Disease Disorder。咁咧，但係咧雖然你被人診斷咗係呢個有呢個問題但係咧呢個食咗藥都冇乜改變。咁我今日同大家所討論呢個問題咧係常常被人忽略嘅。咁呢個問題咧就影響喺我哋中間大概有10%到20%嘅人，即係我哋呢班人裏邊咧如果我哋有100個人喺裏邊咧，就有10個到20個可能會被呢個嘅問題影響住。咁究竟呢個咩問題咧？咁請大家稍微忍耐一下咁就因為呢個點解要講呢個問題咧？呢個問題咧好似同其他啲病咧相似嘅因為你頭痛，我話邊個冇頭痛過咧同埋有啲人甚至成日頭痛嘅有啲人頭暈嘅，頭暈你醫生又揾唔出咩原因或者咧你就成日去 neck pain 或者背脊緊張、肌肉痛，咁佢成日要去食嗰啲藥鬆弛嘅藥止痛藥或者咧去 chiropractor 針灸等等。或者咧有細佬哥咧係有 ADD 或者 autism 或者有 autistic 呢個自閉症，或者咧或者唔好清楚係咪真係自閉症，係一個attention deficit 嘅問題或者兩個 combination， 咁食咗好多嗰啲藥咧係刺激嘅咁亦都冇乜用咁所以咧呢個藥呢個問題咧就好值得我哋思考咁當然未必我哋個人都會有呢個問題因為只有10%到20%，但好多細佬哥咧亦都有個問題。咁先睇一啲個案case study 呢個人咧就叫 Renee 咧係喺結婚前夕要行婚禮嘅前晚2011年呢個真事嚟噶2001年咧結婚嘅前夕，你話幾慘，遭遇一場翻車事故，差啲喪命。幾乎死OK， 咁但係冇死到，咁送咗醫院之後咧，發現咧佢就甩咗臼，嗰個膊頭甩咗臼，咁咧但係情況一般係穩定咁康復中，咁當然婚禮取消啦咁慢慢身體脫咗臼又駁翻，咁然後咧骨頭斷嘅，又做咗手術咧，就慢慢傷勢漸漸好轉啦但係咧出咗院之後咧，發現咧，哇，每日都頭暈
咁咧，同埋有陣時咧，好多時候咧頭痛到咧，直情好似個頭要裂開咁，一共有2年咁耐，但係都冇辦法。咁即係諗住，因為唔好彩撞咗車啊，咁執翻條命，而家咁辛苦啊，咁但係咧好難啦，即係咁呢個咁樣嘅情況好難每日咁支持落去，咁啊就要去到處揾醫生啊，想辦法醫好佢啦。咁啊，所以去唔同嘅醫生啊，點解咧？因為咧，第一個醫生去咗，佢揾唔出咩原因，就俾啲止痛藥佢，啊，佢冇用，咁又揾第二個醫生，第二個醫生又係話你都係撞親啦嚇，需要時間咁收尾咧就去到專科啦，去神經科醫生咧，喂，撞親個頭係唔係即係頭有傷咧，或者神經系統受影響咧嚇？點解會暈咧？咁啊暈咧，個神經醫生又話睇唔出咩問題，咁啊又走去耳鼻喉科啦，啊，咁啊耳仔專科，可能佢就知道點解頭暈啦嚇。睇咗之後咧，又話你可能係中耳有問題，或者但係咧發現咧又唔係好 typical 啊 ，typical 有一種暈咧叫做 Meniere's disease，Meniere's disease 咧嗰個耳仔裏邊咧。嗰個 inner ear 裏邊有一個好似嗰個 snail 咁樣嘅嘢咧，就受到損傷咧，咁所以咧個人咧就成暈起嚟，暈天旋地轉甚至要嘔吐嘅咁佢又唔係 exactly 咁嗰個咁嘅症狀，咁所以咧耳鼻喉科都係話好難講你真係有冇呢個咁嘅病咁啊收尾又係咪因為撞到眼要眼驗光師睇睇係嘛？又冇事啊，你眼睇嘢好好咁又去呢個按摩師啦專門係 spine massage 幫可能撞親嗰條頸我要慢慢按摩咁結果咧都冇用，個都醫生都揾唔出一個根本原因，即係好正確嘅答案。咁跟住佢一路好多年咧，咁年紀漸漸大咯。我唔知佢有冇結婚因為咧佢呢個病咧就病咗10幾年。咁隨着年齡嘅增長咧，個病症越嚟越嚴重。OK， 咁咧就係高速公路開車嘅時候，佢都感到好 anxious 嘅，因為一方面以前撞過車，搞到而家咁，所以揸親車都緊張。但係咧，除咗呢個。因為以前有個先例而緊張之，另外咧佢有啲特別嘅一種嘅焦慮即係唔知係咩原因嘅，或者有陣時咧佢走去呢個大嘅 shopping centre 裏邊咧或者一個 department store 好大嘅大型嘅購物中心咧，佢就嗰個病情嘅發作啦，佢就會覺得嘔心，哎呀好似想嘔咁嘅或者咧頭痛就 trigger 咗佢發生。你話呢種嘅生活咧，好真係生不如死嘅，真係咁第二單咧就叫做 Mandy 呢個 Mandy 咧嘅故事咧就講咩咧？佢話佢最大嘅問題咧係佢焦慮，佢成日驚心，即係成日心裏邊多亂但又唔知係急乜嘢喎，但係就硬係急，硬係成日焦慮 anxious， 咁又頭痛係最大嘅困擾。咁仲有一個問題咧，佢就行條走廊，不如一條好長嘅走廊，一路行咧，佢唔能夠行直線噶嘛，佢行下就會撞到人嘅咁即係好似佢平衡有啲問題咁同埋咧，佢喺落樓梯嘅時候咧，佢通常咧落下咧就會失足，就會碌落嚟特別係最後嗰三級樓梯。開始上邊開始扶住手仲可以好好地，但到收尾最3級咧就通常會跌親洪醫生，唔好意思打攪你，好似你冇得 slide 出嚟，淨係幾行字喺度嘅啫。我唔見到字係得幾行字嘅啫。冇其他任何嗰啲 slide 喺度噶，係咪啊？呢個 slide 就係幾行字而家。好得，咁得噶啦。有冇睇到呢個？譬如 Heather 的故事，呢個英文字 Heather。有冇睇到？我見到係遠在天邊近在眼前啦。就係咁。係啦，見到係啦。又唔啱喎，咁係骨質疏鬆症啦，即係你個 list 所有你嘅。咁啊唔啱啦，
咁啊唔啱，我睇睇咩事啊？share， 哦。而家睇唔睇到 Maddie 見到啦，的故事而家見到啦。 ？OK，喂，好多謝。呢個一個案睇唔睇到啊？而家見到啦，Renee 而家見到啦，開始見到啦，之前冇。咁呢個好多謝你，多謝你好提醒。哎呀，頭先開始可能撳錯咗個 button。Anyway，咁咧頭先嗰啲我講嗰啲咧都係喺啲 site 上邊噶啦。咁就我就唔再重複啦。咁呢個3個個案咧，第一個就係翻咗車啦，撞到嗰個骨斷啦，然後咧就佢就每日暈同埋頭痛啊。咁啊又去咗好多地方醫，但係揾唔出咩原因。第二個咧就話咧佢又係頭痛，但係好 anxious 添。咁咧就同埋咧佢就行路行唔直，會撞到人啊。呢個 Mandy 咁然後咧就樓梯上落樓梯咧就好唔方便，上樓梯冇乜事，落樓梯咧最後3級咧就梗係跌，成日都跌親嘅。好啦，咁另外一個咧就係 Heather 嘅故事。OK，Heather 故事。Heather 係咩事咧？佢話佢個健康問題開始15歲，15歲呢個細路女咧就開始有問題。佢話佢幾乎每天都突然出現嚴重嘅眩暈，即係頭暈啦嚇。突然之間好嚴重，頭暈到咧冇辦法上學上堂嘅。有時不知不覺咧每分每秒都會感到頭暈，同埋即係直情會失去平衡，好似天旋地轉，每分每秒即係唔停嘅喎。咁你會諗下，你如果暈車好唔舒服啦，暈船好唔舒服。你個頭一日到夜每分每秒都喺度氹氹轉嘅，又好似會失去平衡，會跌親嘅。你嗰種感覺好害怕。咁個頭個感覺隨時要爆炸，即係覺得入邊咧好唔妥啊。呢個幾個月之後咧，佢就冇辦法上堂啦。佢亦都跟唔上呢個高中嗰陣時嘅 high school 咯。嗰陣時嘅學習進度咧一路班咗好多個科咧開始深啦。咁從佢本來係 A student 變成咧而家 D 同埋 F 嘅學生，直情要 flunk out 咯。OK， 因為成日咁頭暈，成日頭痛，咁冇辦法讀書啊。無論我多努力我都無法跟上正在閱讀嘅文字。喺度睇書嘅時候咧，佢搏命想要讀，但係冇辦法睇得清楚，冇辦法明白同埋記得即使讀了一些東西也記不住嘅。OK， 青少年時期，父母帶我看過很多專科醫生，我做了大量嘅檢查，包括核磁共振、內耳檢查 （inner ear） 同埋呢個MRI。另外咧就話醫生話你可能有 virus 啦，呢個好興嘅，好多我哋嗰啲醫生通常咧有陣時包括我在內啦有揾唔出咩事就掛一個 virus 你有 virus 啦。OK， 有乜嘢 virus 咧講唔出，咁有冇得醫咧？virus 又好難有醫嘅，咁你慢等下啦，咁自己會 overcome 嘅咁但係呢個病咧直唔好咁所以咧話以前可能你即係有 migraine 或者有 cluster headache 叫做好多種唔同嘅名詞咧即係話可能有呢種頭痛或者你嗰種現象，但係咧冇一樣嘢係啱，咁所以咧繼續個病係一路落去咁亦都嘗試或者食唔同嘅藥啦，新藥出嚟梗有佢份㗎啦或者咧有啲人話你而家食嘢唔小心食埋晒啲 junk food 你要調整你嘅飲食，但係食咗調整嘅飲食之後都冇效果。你諗下呢3個人你話幾可憐佢哋即係最緊要嘅就係頭暈，同埋咧佢就天旋地轉，同埋失咗平衡。Okay？ 頭痛呢個係好緊要嘅一個問題。咁今日呢個就係題目啦。究竟呢3個人咩事咧？原來咧佢哋都有雙眼視覺功能障礙，英文叫做 binocular vision dysfunction。我呢個名詞咧好多醫生都未聽過嘅，咁所以你哋今晚在座聽到呢啲
呢個名詞同埋知道呢個問題咧，可能俾你嘅醫生咧都係即係呢個見聞見識嘅比佢多啲。好啦，咁講完呢個題目之後咧，我哋再睇下究竟乜嘢叫做雙眼視覺功能障礙咧嚇。咁呢個講係從視線啊，我哋嘅 vision 啊，從一隻眼同另一隻眼不協調，即係我哋兩個人有兩隻眼，但係兩隻眼睇嗰個位置都唔同，一個喺左邊，一個喺右邊啊。咁咧睇到嘅嘢稍微一啲唔同嘅，但係兩隻眼咧睇到嘅嘢咧，嗰個腦可以幫助我哋將呢兩個左眼同右眼睇到嘅影像咧重疊起嚟，而變成一樣嘢。但係你嗰個眼唔協調嘅時候咧，咁呢個影像可以重疊啦，係 double vision 或者冇法融合，即係雖然唔能夠完全係兩個，但係咧亦都重疊或者咧即係唔清楚啦，即係唔係好即係睇得好清晰嘅一個事物蒙查查有重疊嘅影像。OK， 好啦。有咩嗱？呢個有呢個你話眼咁樣嘅情形，我都成日見過啦。咁係好明顯嘅例子，我哋大家睇過。某某人有鬥雞眼鬥雞眼意思話有一隻眼咧就係向內斜咗去入邊，或者佢有射呢眼，一隻眼咧就稍微偏外邊。OK， 呢個好明顯嘅，我哋都見過啦。咁呢啲人係咪有問題咧？佢都有啲問題，但係佢因為好明顯啊嘛，咁醫生知道佢有啲問題或者咧仲有一啲冇呢啲咁常見嘅，但係亦都係好明顯嘅，就上斜，一隻眼比另外一隻眼高，或者下斜，一隻眼比另外一隻眼低。咁但係最緊要咧係一啲好輕微嘅例子，即係你睇落去你唔知道嗰個人個眼有咩問題嘅呢啲叫做 latent squint 或者 heterophoria 上邊呢三個人咧就犯咗係呢個問題啦，佢叫 heterophoria 喺呢個 binocular vision dysfunction 裏邊嘅 heterophoria， 即係隱斜視。OK， 不聚焦時咧雙眼並不一致，這種情況僅在融合功能被阻攔時出現即係你睇呢個人咧兩隻眼好似好正常但係如果你將一隻眼遮住嘅時候咧，佢就喐噶啦，就唔一致噶啦有陣時佢內斜，一隻眼可能變外斜，或者一隻眼上斜下斜，但係要遮住一隻眼嘅時候先至係咁嘅嗱，呢度有啲圖咧就俾大家介紹俾大家知道呢個咧正常嘅眼咧睇到好清楚啦好均勻嘅好正宗嘅如果係講內視嘅ESO 即係入邊咁咧一隻眼咧就向咗內邊，向咗鼻梁嗰度，靠近鼻梁或者 EXO 就向外就離開鼻梁靠近耳仔嗰邊咁另外咧有啲人咧佢哋就 hypertropia 即係上斜眼珠一隻眼珠靠近上邊有或者 hypo 咧就靠近下邊。OK， 嗱呢啲咧有陣時我哋唔係常見，但係呢度呢個蛇呢眼同埋鬥雞眼就我哋成日見咁呢度係另外一幅畫，又講呢個問題啦正常嘅眼同呢個稍微有少少嘅上斜呢個係上斜好少，但係都睇到啦，因為下邊有眼白睇到。OK， 咁呢個咧呢個咧就又睇到向外視，呢個內視。OK， 咁而家我哋今日正式要講呢樣嘢咧係叫做咧呢個叫做 high hetero 即係隱視。隱視意思咩意思咧？譬如呢個人咧就整嘅呢個人咧係內視嘅即係個眼向佢係鬥雞眼嚟嘅，但係咧你睇佢嘅時候咧冇事嘅喎，你睇唔出佢覺得鬥雞眼喎。但係你一將一個眼遮住嘅時候咧咁咧佢就嗰隻弱眼，嗰隻有問題嘅眼咧就去咗佢不正常個位置嗰度啦個鬥雞眼出現啦。OK， 你攞開嗰個鏡遮眼嗰個鏡咧
仍正常又正常翻啦喎 ，OK？ 咁你平時你唔會有個鏡去測佢㗎係嘛？咁所以你平常見到醫生見到呢個人都覺得好正常嘅，係咪？咁另外另一個人咧就係相反嘅，佢隻眼咧向外面凸嘅，但係咧你睇佢嘅時候你正常嘅，你將個鏡即係呢個正鏡咧係特別做嘅，係佢睇唔到你，你可以睇係 one way 鏡嚟㗎嚇。咁佢睇唔到你嘅時候咧，佢嗰個眼就轉咗去嗰邊啦。OK， 佢要 focus 嘅時候咧，佢又翻轉頭啊。OK， 又轉翻轉頭嘅。你遮住佢嘅時候，佢又滑咗去左邊右邊我向外滑啊。OK，so basically 咧，你唔使記外外內或者上下，總之隻眼咧，如果唔遮住嘅時候係正常嘅，一遮嘅時候咧，佢就唔正常。OK， 咁呢個叫做隱視症隱視heterotropia heterophoria。總之你呢個問題咧就係比較冇咁容易能夠去診斷嘅。咁究竟咩原因引起有咁現象咧？因為個眼肌肉咧失去平衡失去平衡意思即係話，譬如我哋年紀開始大嘅時候我哋會覺得咧最容易覺得嘅就係踎低啦，好唔方便。如果你已經係到咗60幾70歲嘅時候咧你踎低可能起唔到身。你踎低之後咧，你又一定要手撐住一張台或者椅，或者有嘢靠住，有人拉你上嚟，否則你自己起唔到身，或者好困難。咁咩原因咧？係呢個大腿嘅肌肉咧，你就唔夠力啦。因為點解？因為退化肌肉流失，所以個大腿咧就冇以前咁有力，咁你起唔到身。咁呢個係如果你左邊起唔到身隻腳差啲，咁你就失去平衡啦兩隻腳都冇力，咁你兩隻腳你直情就唔起得身啦。咁所以肌肉咧係非常緊要，我哋能唔能夠平衡咧亦都係要靠肌肉嗰個嘅strength 夠唔夠又唔夠力夠唔夠強壯。咁另外一個咧就係平衡嘅問題雖然你強壯，但係你失衡，因為要靠嗰個腦嚟指揮一邊拉同另外一邊拉咧，你要均勻嘅時候咧，你先至能夠拉到。或者一邊拉得太重，一邊就唔夠力咧，咁你個眼球咧個轉動咧亦都會失去平衡咧，而變成唔能夠一致啦唔能夠從同一個方向嚟睇因為咧佢冇力，另外一邊咧就唔能夠即係受嗰個腦嘅指揮嚟同另外一隻眼就一致眼肌呢個叫 strabismus 英文係 strabismus， 就好多時候個細佬哥出嚟嘅時候咧，嗰隻眼咧就個肌肉唔得，咁所以咧就要動手術，或者視覺咧發育不全亦都會使到嗰個眼睛會咁樣嘅問題。第三就係頭部受傷頭先嗰個 Rene 就係撞車頭部受傷就唔一定係撞車咧或者打波咧或者撞到個頭跌親都係一樣，或者中風會使到個腦，總之腦受傷，咁影響腦控制嗰個平衡嗰個 function 咁另外咧就老化，年紀老啦年紀老好多原因啦，因為你個微中風輕微中風你唔知嘅，好細 minor 嘅但係咧或者係另外一個原因咧，就係因為你嗰個腦嗰個嘅血液循環唔夠咧咁嗰個腦退化啦或者白內障如果你眼睛個視力不好嘅時候咧，而會都影響個肌肉嘅發展。黃斑病變即係 macular degeneration， 係我哋嘅視網膜後邊一啲嘅問題長時間視覺嘅壓力，即係要睇好用好多眼或者要成日去織嘢或者係釘嘢或者係工作原因或者讀書原因長時間視覺好大嘅壓力，使到因為你好似打足球咁，你成日去踢波或者你去打乒乓波或者爬山，你要開始攰噶啦嘛，一攰嘅時候你肌肉咪會失去平衡啦，係嘛，容易跌親啦咁呢個眼亦都一樣，你用得多嘅時候咧
就會會使到佢失去嗰個平衡或者 set 嘅嗰個作用開始下降。咁你話係咪發生喺通常細路哥身上啊？咁據估計咧，有30%嘅學齡兒童患有呢個毛病嘅咁所以有啲 obvious 嘅咧，咁你就醫生可能好細個幫佢開刀啦但係咧有好多人咧係唔知嘅咁所以有啲學生就俾人以為咧佢讀書唔得，或者佢懶或者佢咧或者有自閉症或者佢唔專心，佢或者佢曳或者佢咧就成日即係跳嚟跳去唔集中唔聽話實情佢唔係呢個問題即係當然呢啲亦都係一個原因，但係有30%嘅兒童咧細路哥佢有呢種病，而大家又唔知，醫生又唔知，大人又唔知，佢自己又唔知，咁變咗咧當佢係有其他嘅原因有30%，咁好犀利嘅咯嗱，任何年齡就呢個隱邪事都會發生嘅。如果唔醫治呢個病症可能會惡化因為你唔醫嘅時候咧，嗰個眼嘅肌肉咧越嚟越攰咧，越嚟越退化，越嚟越咁你個視力亦都會退化，咁更加會惡化呢個情況。好啦，咁有咩病狀咧？你即係頭先我講嗰啲嘢之外，仲有冇其他啲病狀咧？有第一就係乾眼啦。你話你眼成日覺得好乾 ，OK， 咁好可能係因為呢個問題影響，使到你眼乾嘅嘛第二咧就係你發現咧，你睇嘢立體視覺或者深度知覺嘅 depth perception depth perception 就係個深度嘅感覺，佢物體距離有啲人咧就譬如打乒乓波，佢話佢以前打得好好嘅，但係咧而家年紀大咧，佢唔打波。我問佢點解唔打佢話我而家唔知道，唔能夠 judge 咗嗰個波嚟到面前都唔知道即係唔能夠睇得好準嗰個波喺邊度離開個遠咧，因為近咧所以打得唔好，唔打啦索性 OK， 咁佢可能咧就係有呢個 depth perception 嘅問題。depth perception 咧係呢個BVD呢個 binocular vision dysfunction 係一個可能嘅症狀嚟嘅所以你如果睇嘢好似覺得你唔得好清楚，以前可能好 judge 到嗰啲嘢幾遠，而家好似 judge 唔係幾好咧，咁你好可能有呢個病視覺疲勞、視力模糊即係成日你睇嘢，你以前好中意睇書嘅或者以前睇好多電視或者呢個手機或者呢個 computer， 但係而家咧好似哇一打開個本書冇幾耐就覺得好攰或者咧啲嘢就唔睇得唔清楚啦咁亦都好可能係呢個病，或者複視睇嘢咧以前好清嘅，而家好似 double vision 重疊嘅尤其係睇到書或者電腦用咗好耐嘅時間咧，你就會覺得 double vision 或者係覺得好攰咁又會頭暈惡心。你頭暈通常係即係引起惡心啦，就唔會惡心先嘅即係你覺得暈啲暈啦，咁你想嘔啦 ，OK， 悶心會好悶。尤其咧喺呢個擠擁或者大型開放空間，好多好 crowded 嘅地方或者好大嘅一個空間一個大嘅 department store 或者去到 Costco 或者 Lowe's Home Depot 或者即係以前嗰啲比較大型嗰啲 department store Sears 去到嗰度就唔舒服噶啦，去到好大開放空間就唔舒服。小型嗰啲中意去細個鋪仔咧就可以 manage 大個鋪仔大個鋪頭你就覺得好 anxious， 梗係唔舒服，周身唔聚財，同埋人多嘅時候咧就特別有咁嘅感覺焦慮不安，注意力不集中好難集中你嘅精神注意力。焦慮不安即係成日都係成日都唔知道閉翳嘅，你都唔知咩事，梗係覺得唔妥嘅，有啲嘢唔妥咁但係咧又講唔出係乜嘢成個 anxious， 要真正平衡問題，即係行路咧就好
好難行得直啊！以前可以一條線咁，隻腳兩隻腳，一隻腳向前，一隻腳向後咁嚇，兩隻腳並排前後咁一條行一條直線。而家咧又行唔到呢個 tandem gait。咁特別咧走下坡嘅時候，即係如果去斜坡咧，上斜坡反而冇乜事就覺得攰啦。但係落斜坡咧，你就發覺自己平衡有問題，你一定要拉住個人或者掟住邊個，或者要用一啲嘅拐杖，或者即係總之你怕咧落樓或者下坡咁呢個係一個症狀。另外咧頭痛，即係成日都頭痛嘅，係咪瞓得唔夠咧？又唔係或者咧係咪讀書讀得多又唔係總之頭痛，即係不知所以。不知所言，點解係會頭痛咧？或者頸痛，肌肉好緊張，頸痛，成日要按摩，或者甚至就唔係頸痛頭痛，但係你背部肌肉緊張，成日都好似抽筋，有啲地方揦住咁點解咧？咁好啦，有呢啲病症。通常呢啲病症你去見醫生咧。因為我係家庭醫生咧，我可以話俾你聽，眼乾咁眼藥水啦咁年紀大啦，你係咁噶啦視覺疲勞，瞓覺唔好唔好睇咁多電視唔好花咁多精神出去行下花園曬太陽咁double vision， 咁佢呢個 double vision 佢會幫你照下 MRI 啦，有冇生瘤或者你話頭暈可能你太多 stress 屋企太多 stress 啦心抱同佢唔開心或者腎家問題或者同老公老太太霎氣或者做嘢嗰度好多壓力即係通常會咁樣話俾你聽。如果係擠擁或者大型開放中間話你睇有啲呢啲agoraphobia 啦即係心理學家就話你就唔中意去大嘅開放嘅地方如果你細嘅地方反而冇事嗰啲叫 claustrophobia， 入咗 closet 裏邊你又冇事嘅但係有啲人咧就怕入 closet 咁我叫做話 claustrophobia。咁點解會有個問題咧佢驚住俾人關閉。當然呢個眼嘅問題咧就唔會使到你會有 claustrophobia。你去反而相反，大嘅地方咧，開放嘅地方，你覺得好唔舒服焦慮不安，注意力不集中咁平衡問題，或者話都係年紀老啦平衡問題，年紀老啦，行斜坡你腳冇力啦，而家頭痛頸痛，邊個唔痛？而家現代人個個都生活緊張，即係好容易咧就俾啲醫生立過咧，就話冇乜事，佢幫你聽下個心 check 下你個 blood pressure。睇睇你個眼，話冇事噶你，話幫你驗一驗血咁正常咁你仍然可能1年、2年、3年、4年甚至嗰個有一個病人16年，佢都係咁樣，日日咁捱，好辛苦。好啦，咁你話有咩辦法醫呢種病係咪需要好多錢或者好難醫噶？唔係好簡單，用一個處方棱鏡鏡片。Prism lens glasses， 而家新嘅技術咧就將個 prism 咧可以 build in 喺個 glass 裏邊，即係唔需要兩個鏡，喺直情就融化喺一個鏡裏邊。OK， 咁要一個 prescription lens 加咗個 prism 嘅一個 correction 喺裏邊，咁搞掂啦。OK， 或者咧有啲人做多啲手尾，因為你肌肉呢個弱咗咧，佢又要用物理幫你治療啦將眼球運動同埋視覺訓練幫你睇下遠睇下近，睇下唔同嘅圖像訓練你點樣識重新 focus 等等即係治療嘅方法好簡單嘅，最緊要咧就係如何診斷你如果診斷出嚟咧就有得救啦，診斷唔到咧你又真係你就真係冇辦法如果輕微就隱密噶啦隱秘啦一般驗眼師通常唔會發現。你話我去睇眼，你咪知咯，係嘛？去 Costco 驗眼或者去邊度
Kaiser 或者邊間私人optometrist， 佢應該知啦，唔知嘅喎，驗眼唔驗唔出嘅，你個視力 20/20， 醫生話你冇事，根本你就係 psychosomatic 心理病，你個眼好好或者你個老花改咗，讓個 prescription 完全正常，但係你硬係覺得唔妥。如果病症久醫無效咧，可能要找另外原因啦。你話眼又 check 過，MRI 又做過 ，ENT 又幫你 check 過，呢個神經醫生又consult過，你個家庭醫生又幫你睇過，乜都睇過，藥又食咗好多啦已經，但係都冇用。咁喺如何診斷呢個咁嘅情況之下咧，你就要揾下，喂，可能有另外個原因唔係咁簡單。咁要點樣先知咧？要揾一個神經視覺驗光師驗眼，的確係要驗，但係咧就唔可以一般嘅驗眼師你要揾一個 neuro optometrist， 佢知道呢有呢啲個問題，同埋有咁嘅設備去幫你檢查嘅。好啦，咁呢個 Renee 我哋頭先講嗰個女仔撞咗車之後，佢收尾好唔好翻咧？大家都好關心佢啦，係咪？咁有一次咧，佢從一位親戚嗰度聽到一位神經視覺專家，佢參加咗呢個 BVDQ 測試呢個一個 questionnaire， 我一陣間俾大家睇啦，得分好高即係先咧，你要 check 一 check， 你可以問自己幾個問題。如果呢個問題都好多 yes 㗎咁你咧就覺得咧，你快啲去見呢個神經視覺專家去睇佢哋幫對作個評估啦睇你有冇問題啦。咁佢記起咧喺呢個就診期間，之後睇個醫生嘅時候咧，個醫生幫佢測過之後咧，戴上微棱鏡視鏡假時嘅情景即係佢幫佢 prescribe 咗一個鏡咧，係叫做 prescription prism lens。OK， 俾佢戴上嘅時候，我開始哭了起來，疼痛消失了，他在1分鐘內就融化了，焦慮消失了，頭暈也消失了。哇！呢個真係 dramatic 當嗰個眼鏡放上佢眼嘅時候，放上個鼻梁嘅時候，佢望出嚟，哇 ！This is it。我個病冇咗啦，痛所有都消失啦，焦慮都走咗啦，唔知點解會咁頭暈都消失啦。Renee 原來發現佢有咩病咧？佢患有腦震盪後雙眼視覺功能障礙雙眼視覺即係 binocular vision dysfunction， 係咩原因咧？佢個原因咧就係因為腦震盪喺個 car accident 嘅時候，佢撞親個腦。咁由於佢記得細個時候佢都暈車㗎咁呢個時暈車咧，嗰陣時可能佢細個咧已經有隱斜視嘅典型病狀，即係佢已經有一種嗰啲個病係普通人睇唔到嘅。OK， 但係佢已經有咁嘅情形，咁從細佢就暈車㗎啦容易暈咁所以咧加上腦震盪之後咧，就更加就出現呢個因此他可能患有未確診嘅 BVD， 即係細個嗰陣時佢已經有 BVD， 但係冇人知道呢個車禍就加劇了病情，直等到佢腦震盪之後，真正咧就發作。咁佢接受到微棱鏡片同埋特殊染色鏡片嘅治療，以減輕病狀咁好翻咯 ，amazing。Renee 現在已重返工作崗位，他說我又活過來了，即係 I have been given a new lease on life。當佢感覺好轉嘅時候咧，佢個女兒說，他不再悲傷同哭泣嚟。以前咧成日要喊，成日即係 feel sorry for herself， 因為成日咁 disable 頭痛頭暈，點辦咧佢話我
不再憂慮了，我不再焦慮了。梗係啦，你冇事啦，而家就唔需要憂慮啦。3年沒有驚恐發作，有 panic attack 啊，到一個地步，一個人已經受咗太大嘅壓力，受太大嘅 threatening 啊，呢種嘅病又揾唔出原因，到佢有開始有 panic attack，突然之間即係好似哇心跳到不得了，唞氣唞唔到啊，呢叫 panic attack， 好似就嚟要死嗰種感覺啊。3年已經冇咗 panic attack， 冇咗憂慮，冇咗呢個至今係最好嘅感覺。我話即係 I can't believe it， this is the best I've ever felt、okay？ 忍受咗幾耐？16年啦，16年嘅病痛終於找到答案。啊，你話如果 Renee 係16年前嚟聽過呢個講座，佢就揾到答案啦。但係我係講笑啊，當然佢唔可能會聽我講座啦嚇，即係好多人真係唔知，好多醫生亦都唔知，咁所以你好多病人咧，好似 Renee 忍受咗好多年嘅病痛，佢好彩喺一個親戚裏邊聽講咗啊，佢幫我講呢個神經視覺專家，可能今日大家有機會啊，即係聽到有咁嘅呢種咁嘅病情啊，咁樣呢種個病咧啊，或者你可以咧喺你周圍嘅人啊見到佢哋有咁嘅現狀嘅現況啊，呢個狀況嘅時候咧，都可以提一提佢，喂，可能你醫嚟醫去都醫唔好，係咪需要去睇睇呢個神經視覺專家 neurooptometrist 咧？咁啊，係或者唔係冇問題噶，睇咗之後話唔係咁啊 good，OK。但如果萬一好咧，16年嘅病痛終於找到答案。You will do people a lot of good, and maybe do yourself a lot of good, maybe do your grandchildren a lot of good. OK，Maddie 嘅故事啦，啊，記唔記得 Maddie 啊 ？Maddie 咧，佢話佢因為佢頭痛啊嘛，同埋佢又暈咧，焦慮啊，又減輕咗好多啦。咁甚至咧，佢而家可以出去玩啦。啊，以前佢咪行路唔得直嘅，係嘛？同埋落樓梯會跌親嘅。佢話前幾天我同朋友去咗鬼屋 Haunted House， 啊，你可以知 Haunted House 好多嗰啲樓梯啊，好多古靈精怪嘢，黑黑咁噶。佢話好嗰次又 wonderful experience， 啊，我知道自己要去邊度，我唔使驚，唔使靠人，唔需要低頭睇住，就能夠確保自己唔會從斜坡或者樓梯上跌落嚟。OK， 我可以直線行走啊！哇，你話聽起嚟不可思議，點解直線都唔能夠行啦？行樓梯都驚啊！呢啲人就係佢有咗呢個問題，就真係好弊啊！咁所以咧，能夠行條直線同埋行樓梯唔跌親咧，佢都好開心。OK， 阿 Mandy 咧又醫好咗啦。真是一段不可思議嘅時光㗎嘛。咁佢又揾到個 vision specialist， 即係嗰個 neurooptometrist， 配上咗咩 prism lens，OK，prism 嗰個眼鏡，嗰個 prism 主要嗰個鏡咧就將嗰個眼睇到嘅嘢咧移一移位，等到嗰同另外一隻好嘅眼睛係重疊嘅，咁就唔會 double vision 或者 blur vision 啦。好啦 ，Heather 啦。同 Heather 記得嘛？佢嗰陣時15歲啊，佢就已經冇辦法上堂啦。20歲嘅時候咧，我開始咗為期10個月嘅視力治療之旅，我個整個人生都改變咗。15歲開始到20歲5年啦，佢係我從足不出戶，有時臥床不起，變成了能夠全職工作並拿到駕駛執照。你話一個人成日暈，成日佢行路要撇下。同埋咧有頭痛，點樣去出去咧？冇辦法出去，又點樣能夠揾工咧？冇辦法工，同埋又冇辦法揸車。Right？ 你如果喺美國唔識揸車，即係你到跛到腳一樣。你到處唔去得，要靠人啊。或者你住喺 Chinatown 或者近住一啲嘅百貨公司，你都可以去，但係好唔方便啊。如果你要係一個年青人，你要翻工嘅時候就更加你冇辦法。你香港你可以坐巴士啊，或者咩地鐵啊成呢度咧就冇車，你就真係搞唔掂啊！你諗呢個人20歲喎，
15歲到20歲有5年咧，佢根本書又讀唔成，工又揾唔到，車又唔攞得揸，OK， 有時咧臥床不起，淨可以變十幾歲就人變咗係就瞓床啦。你話真係好犀利，佢真係好失望，係咪？但係咧佢而家開始上大學課程中學都可以畢業咗，然之後咧上大學課程，而且成績很好。OK， 好啦，有好多咁嘅例子咧，我今日因為時間關係冇辦法一一幫你大家訴說述說咁而家咧就幫你睇睇自我試測你自己問下自己呢啲問題，有冇呢啲咁嘅情況？第一，你有冇頭痛同埋臉部疼痛？即係話成日即係唔係有過頭痛，即係你成日都有頭痛嘅，或者你面部痛嘅眼sinus 附近痛，會唔會有咁嘅問題咧？有冇有，你就一分你有冇不明原因嘅頸部或者肩部不適咧？即係成日你個頸硬係痛嘅就唔係因為你瞓覺個枕頭唔啱，咁亦都係即係你唔不明原因嘅，OK， 明原因嘅頸部就唔算啦，或者肩部不適咧你打得波或者你屈親咁唔算嘅。你係不明原因嘅，無端端個頸又痛啦，無端端個肩咧又硬係又好似50肩咁奇怪嘅，都唔知點解嘅，硬係成日都唔舒服嘅。又冇走去打波，又冇運動，又冇拎重嘢點解會咁咧如果有咧，又一分。你經常頭暈或者頭重腳輕嗎即係行路你都唔係好 confident 嘅你要慢啲唔好太快，因為你會驚住跌親。頭重腳輕即係失去平衡啦或者頭暈咧，天旋地轉啦或者硬係覺得要眯埋隻眼，啲嘢硬係喺度轉下，轉嚟轉去走路時有否感到不穩或者身體向一邊傾斜 ？OK， 行路可唔可以行直線直線係咪行下咧就會向一邊傾斜噶啦，去撇向一邊啦或者要扶住人哋落樓否則咧你就唔得啦。喺大型百貨公司，你係咪中意去咧？譬如沃爾瑪，係咪好中意去嗰度？同埋去到嗰度好舒服嘅。去大型公司、百貨公司咧就shopping 就真係人生樂事一係你話好怕去到嗰啲地方，去到大型百貨公司買嘢你就唔舒服，你寧願去細鋪頭仔你就硬係覺得安全啲有安全感或者好多人喺度咧，人頭湧湧嘅地方球場或者邊個地方你就覺得硬係咧不安，坐立不安。坐車嘅時候你唔會感到頭暈咧即係不單止係暈車嘅問題 ，OK， 暈車當然亦都包括在內 ，OK， 咁但係你如果特別後座，你硬係你唔中意坐後邊嘅，你寧願坐前邊，坐後邊咧你會覺得頭暈或者唔舒服嘅，咁你可能有呢個問題。落山困難咩？有冇去同人爬山有冇話你話我唔爬？點解？因為上山容易落山難咁所以我唔上山啦。OK， 有冇咁嘅問題咧好啦，呢幾個咧就係你個問題。OK， 你自己測驗。咁如你答到咗1條或者2條咧就算1條你都可能係一個提示暗示可能你有呢個問題 ，OK， 咁你可能揾一個 neuro optometrist 去幫你驗一驗個眼，好簡單啫，你唔好好多錢嘅，所以都500零蚊，或者你 insurance 會包你嘅啫，check 一 check 就唔係普通嘅 optometrist， 係 neuro optometrist 佢專門即係醫過呢種病嘅，OK， 好啦，今日咧就講到呢啲地方，咁唔知有冇其他嘅問題？因為咧就我仲有其他嘢可以講，不過咧暫時唔好講咁多，我睇下有啲咩問題好冇？或者將個時間交翻俾余醫生先好多謝洪醫生一個好精彩嘅講座。
啊，咁咧就一陣咧就會解答問題啦。我相信大家都有問題喺度嘅，洪醫生可以稍微睇下問題先。好啊，咁啊就係我完成埋我啲報告咧，因為連續係報告係未來幾個禮拜嗰啲啦。咁跟住係10月尾咧，就係我哋嘅 Wilson 先生啦。嗱，Wilson 先生多謝佢今日幫我手嚇。咁佢就會講到係財經嗰方面啦。我相信佢寫個題目咧係關於係聯儲啊、減息啊會有咩影響啊等等咧。係仲仍然未面對到而家呢個突然間出現嘅新嘅貿易戰啊！嚇，一新嘅貿易戰咧就係一個係相當嚴重嘅經濟上嘅問題。咁啊，所以我相信到時候咧，佢嘅分析咧更加會到位㗎啦。所以大家千祈就唔好 miss 咗嗰個呢個10月尾呢個係財經嘅講座。咁當然咧，11月頭咧，咁我哋又有呢個係好精彩嘅一個係嗰個醫療太極嘅上堂啦。咁大家千祈唔 miss 咗呢個，呢個真係對大家健康係絕對咧係有立竿見影嘅幫助嘅。所以大家咧就只要你肯去做運動咧，練習太極咧都係好嘅。即係咁多種運動咧，我覺得係對一個長者咧，係太極咧，係實在係一個好好嘅一樣嘢。OK，好，咁啊就跟住咧就到係另外咧到嗰個11月8號咧，咁我哋洪醫生有另外一個講座啦，咁啊就大家千祈唔好錯過咯喎。OK，咁嗰個講座咧係講邊方面咧？就講到咧一種咧嗱，呢個又係賣些少神秘先嚇，就係一種嘅自然療法咧。嘅必需品啊，對療傷啦、發炎啦、神經痛啦、肌肉痛啦、關節炎咧都十分有效嘅喎。咁而且仲外用嘅，但係又可以內服嘅藥係咩藥咧？未知道，佢到時同大家講噶啦。咁而且咧就係安全可靠，而且就好平嘅，加上唔使處方嚇。咁大家就千祈唔好 miss 咗下一次洪醫生嘅講座啦。OK。嗱，記住咧，未來呢幾個禮拜咧，我都唔會再 send 呢啲咁嘅 invitation 俾大家嘅，大家已經記得到噶啦，逢禮拜六聽就得噶啦。好，咁就另外一樣嘢提醒大家咧，就相信大家收到呢個投票咧，嗰啲資料噶啦，關於大家最主要嘅就關於個50號提案呢件事情。咁我唔知道在座嘅咩人會投啦，但係咧我就建議大家一定要投呢個票，OK？咁啊就我嘅睇法點樣咧？我睇法有好多時候我都講咗啦，我相信我哋在座有民主黨嘅人，有共和黨嘅人，但係我 always 咧係希望咧呢個國家咧能夠有平衡喺度嘅。係加州咧絕對咧就係一面倒嘅，而家係民主黨咧個數目咧就遠遠超過於係共和黨㗎啦，已經係。若果呢個50號提案通過咗之後咧，更加令到已經係一面倒嘅更加會一面倒。OK。咁變咗好多時候咧，我哋共和黨嗰人所諗到嘅小政府啊，係點樣嚟到係顧及教育啊、顧及家庭啊等等各樣嘢咧，就會係被忽視噶啦嚇。咁治安啊等等嘅問題，咁所以咧，大家千祈一定要投呢個50號提案嚇。而且咧，佢呢個提案咧，佢為咗做呢個提案咧，使用咗係2.5億嘅錢啊，出嚟搞呢個選舉啊。咁呢個又係另外一個令人咧就會係相當不滿嘅事情啦。咁所以咧，大家記住要投票嚇，咁咧就50號提案，OK。咁我自己建議大家係投 no 嘅，OK。好，咁咧就之後咧，而家交翻啲時間俾阿洪醫生。好，OK，余醫生多謝多謝。Proposition 50一定要投 no 啊，因為咧，如果你中意希望我哋改善我哋嘅治安啊，同埋咧有更多 common sense in California 嘅時候咧，我就懇請大家，或者你平時你都話我都好少投票嘅，麻煩你幫我哋一下幫忙咧，為着你嘅子女，為着呢個國家呢個加州嘅前途咧say no 投 no， 一個淨係一個事項嘅啫，just say no，OK。嗱，咁咧就呢個係我個人嘅 recommendation 同埋余醫生嚇。係嗱，而家補充一下，就係洪醫生就係話咧，我哋都喺傳媒嗰度工作啦嚇，我同洪醫生都係。咁但係咧就好多時候，你而家留意到咧，主流傳媒啊，加州主流傳媒啊，甚至乎你身邊嘅好多嘅所謂主流傳媒嘅中文報紙啊，
大量嘅廣告啊，都係叫大家嚟到係投 yes 嘅，OK，因為嗰啲全部咧，佢哋咧嗰啲咁嘅係極左嗰啲人咧，全部咧就出馬嚟到係希望推呢樣嘢噶啦。咁當然共和黨亦喺度嚟到努力嘅工作啦，但係你知道咧，傳媒嗰方面咧特別喺加州咧就係極左嘅傳媒咧，永遠都係佔上風嘅，所以大家一定要好聰明嘅嚟到去分析嚇，唔好話見到有啲政客出嚟叫你投票啊，say yes 啊，咁你就去 say 你就去做，OK，一定要為你未來10年20年，你想你嘅子女係點樣，要咁做呢個思考，同埋咧叫你左鄰右里嘅嘢嚇。推舉佢哋去 say no，OK，好，咁我交俾洪醫生而家。OK，好啦，呢個問題咧就第一個問題就係關於 RSV 啊呢個嘅一個 shot 嗰個就好似 flu shot 咁啦嚇，RSV 係其中一個流行性感冒但係佢唔叫做 influenza， 佢叫做 respiratory syncytial virus 通常咧就係影響呢個 BB 仔細路哥比較多啲。老人亦都會間中會染上，但係咧我就個人覺得而家嘅 shot 咧好多時候包括 flu shot 新嘅 study show 乜嘢咧即係除咗 flu shot 有啲嘅後遺症唔講啦flu shot 係稍為比較安全啲嘅有啲人亦都有反應，譬如我太太冇辦法take 我自己亦都唔 take， 因為咧點解咧最近好多嘅 study show 到咧Cleveland Clinic 特別Cleveland Clinic 佢好大好多幾萬人嘅 employees， 佢哋醫院又好大，佢嗰啲員工咧有大部分人打，亦都有好大部分即係唔少人咧唔打，咁佢哋做一個 study， 究竟打咗之後係好咧又唔好咧咁發現咧打咗之後咧仲容易有得到 flu，OK， 同埋咧佢就即係嗰個 effectiveness 非常低。係 15% 而已啫，咁同埋咧，即係有15%可能你會幫到你，但係有好多其他嘅人咧係打咗之後反而得到呢個染上咗個 flu 所以我就覺得咧就無謂即係冒呢個險咧，除非你真係以前打過好多次，每次都冇乜事，同埋你有一啲嘅叫做基本嘅即係 underlying issues， 譬如你有 congestive heart failure 或者你曾經好容易有肺炎或者你個 bronchitis emphysema 呢啲咁嘅肺嘅 chronic disease 嘅時候咧，你就可以打。如果你平時冇乜問題雖然你有 diabetes 有 high blood pressure 如果你能夠注意衛生小心就算有 flu 咧亦都可以可以安全度過嘅通常個 flu 唔會使到一個人會死亡。flu 係因為有一個感染咗 flu 之後，佢冇好好地處理，咁有一個 secondary pneumonia 影響肺炎，然後肺炎咧係致命嘅咁所以唔需要擔心，唔需要驚，亦可以有咩事嘅時候咧就揾醫生咧開啲 antibiotic 咧，你就唔會有 secondary infection， 就唔會有 pneumonia 啦。咁就係打 flu 冇乜特別嘅需要。OK，咁同埋咧呢個關於呢個 vaccine 咧，我都喺度猶豫，即係可唔可以再講一個講座？因為太多嘅evidence 出嚟發現，特別呢個 covid 呢個 vaccine， 我哋而家人仲喺度推行，同埋要繼續你打 booster。我喺呢度順便講講就係 covid 咧，唔好再打啦，每打多一次咧。已經證實咧，你嘅抵抗力會降一次，越打就越唔好，越打就越容易染上 Covid， 而且而家嘅 Covid 根本咧就係嗰個嘅唔係咁嚴重以前嗰啲稍微比較嚴重啲但係咧都唔係話好似報道裏邊講到咁嚴重。而家亦都發現咧，就算喺初1、2年裏邊有 Covid 嗰啲人。冇打 Covid 嘅 vaccine 嗰啲人咧，反而佢哋冇咁容易死。打咗 Covid 嘅人咧，就不單止更多嘅人染上 Covid， 就容易死亡。同埋如果入咗醫院
聽咗 Fauci 所講 recommend 或者唔可以話 recommend mandate 一定規定要用呢種藥 remdesivir 咧，個死亡率大大增加所以好多嘅好可惜喺呢個醫學界應該係好講道德嘅但係因為大公司藥房嘅一啲嘅影響好多種利害關係咧使到咧好多嘅人咧，即係普通市民咧，即係唔能夠得到一啲嘅正式嘅好公正嘅一啲嘅消息，醫學方面嘅一啲嘅 advice， 咁結果咧就受害，好多人受害，有啲人年輕人死咗，有啲人disable 好多人，但係亦都冇辦法去 sue 佢哋，因為而家咧，因為啲 vaccine 嗰陣時係有一個冇 liability 噶嘛咁所以佢哋隱瞞呢個 vaccine developer。喺 develop vaccine 嘅時候，既然佢唔會政府唔會追究嘅唔怕有人 sue 嘅，佢咪好多嗰啲唔好嘅一啲嘅 side effect 佢隱藏，佢隱瞞咗，唔話出嚟，唔講出嚟，為咗賺錢，可以話已經係差唔多不顧一切冇晒醫德噶啦。好，咁所以一般嚟講，你問我可唔可以打 vaccine， 一概而論呢，我話。最緊要都係 prevention is better than cure， 即係意思話你要利用 lifestyle 嚟 maintain 一個 good health 你唔好諗住呢個 vaccine 係一個 prevention 嚟噶，唔係噶，每打一次 vaccine 咧，無論咩 vaccine 你係病一次，不過你希望小病咁，然後咧以後大病嚟咧你就唔會生大病，但實際每打一次針咧，你都係受一次傷發一次炎所以唔係咁好嘅事情細佬哥。到18歲嗰時已經打咗72針好多而家即係覺得咧呢個係過分。好啦呢度咧另外一個朋友佢就講，佢話喺你嘅某個講座裏邊提及一種喺網上可以買到治療癌症嘅藥，請問藥物是什麼治療什麼癌症咁呢個名咧有兩個藥我提過嘅一個叫做 Ivermectin 即係醫治呢個 Covid 嘅藥嚟㗎。Ivermectin 係 IVERMECTIN Ivermectin。另外一個咧叫做 Fenben， 嗰個係一個 short Fen 就係 F-E-N，F as in Frank，E-N，Ben 就 B as in boy， 就 F-E-N-B-E-N 就呢個 short is for Fenbendazole。OK。咁另外同呢個 Fenbendazole 相似嘅另外一種藥，同一類嘅藥咧叫做 Mebendazole。如果你詳細要知道關於呢方面嘅喺邊度買同埋個名等等，你可以寫個 email 去呢個China Radio Today 咁咧我會收到 email， 我直接答覆你。至於乜嘢癌症咧呢個係好廣泛嘅癌症都可以醫治嘅。特別通常lung cancer、colon cancer、breast cancer、prostate cancer、pancreatic cancer 非常有效。lymphoma 好多 cancer 都係有用嘅咁咧就所以呢個係一個藥係值得注意，但係可惜希望而家即係Robert F. Kennedy Jr. 上到去做呢個 HHS Secretary 咧。能夠對呢方面嗰啲藥物咧，可以比較更多有多啲嘅研究公開使造福人群。OK， 好有位 Wilson Young 話 Your advice eating vegetable first and protein then carb to control blood sugar was proven by the medical field few months after you mentioned it. Thanks 呢個實情係一個常識所以希望大家咧無論你有冇糖尿病。最好食飯嘅時候咧，你都係首先係食菜，食多啲綠色菜因為有好多 fiber 咁另外咧，再食肉再食肉又好，魚又好啦，啲蛋白啦，然後最後先至食呢個 carbohydrate， 食飯或者麵咁嘅時候咧，你就算冇糖尿病，你嗰個血糖都會平穩嘅上升，就唔會突然之間飆升。咁你個 insulin 咧亦都冇飆出嚟。因為每次你身體又飆出一啲好高嘅 insulin 嘅時候咧，就算你冇糖尿病咧，每次都種下一啲嘅後果，就使到身體受傷一次，血管受傷
係其中一個最大嘅問題。血管受傷就會引致心臟病啊、中風啊等等啊，咁所以係小心。OK， 好多謝阿 Wilson make a comment。No on 50呢個唔使講啦。Blepharitis，blepharitis 即係講眼皮炎啊，即係眼咧你咪有個 eyelid 嗰度咧嚇，upper eyelid、lower eyelid 個 eyelid 嗰度佢會發炎嘅。blepharitis 就同今日講嘅主題冇關嚇，但係咧呢個眼係發炎咧係可以嚇。我呢個你想知道下點樣去醫治咧嚇？實情咧就你下個月第二個禮拜下一個月我嘅講座咧亦都會講到嗰個隻藥咧連 blepharitis 都有可以幫助到嘅嚇。眼臉炎再加冇事，但係外出怕太陽和風，所以流眼水同鼻水。即係眼瞼炎，我諗你係咪再加冇事？我冇睇得好清楚呢個 Ruby Lamb 即係出邊好似出去太陽同埋吹到風佢就會有流眼水同埋流鼻水。流鼻水係因為有眼水落去鼻，所以個鼻又冇關係嘅。眼點解會流眼水咧？係因為你吹風吹風就流眼水。咁呢個亦都可能係因為你有啲發炎都唔定我唔知啦，因為要睇過你先至知道。但係咧我下個月講座咧喺呢方面都有幫助嘅你可以嚟聽一聽already put on Cequa eye drops and 8 antibiotic, clean eyelids, still not comfortable for this blepharitis. Any solving problem? OK， 即係嗰個呢個 blephara 啦就係嗰個眼皮嗰度啦嗰個嘅 tarsal plate 嗰個就係嗰個發炎咧佢話雖然用咗藥滴咗眼藥同埋咧食咗抗生素咧都冇用有咩提議咧？咁麻煩你暫時你即等咗咁耐啦，你繼續用你嗰啲藥，咁然後咧下個月嘅第二個禮拜六嚟聽我講座，可能我有啲提議俾你。OK，Which vaccines are safe? Which vaccines are safe? I think it depends on for whom 即係如果細路仔嘅時候咧你打呢個diphtheria 打 tetanus 呢個一般基本嗰啲咧就可以打hepatitis B 咧我就唔贊成你打，因為有啲 side effect， 特別咧仲有嗰啲嘅呢個 cervical cancer 呢個 human papilloma virus 嗰啲嘅 vaccine 咧就唔好打，即係基本嗰啲以前嗰啲 polio DPT 呢啲可以打，其他嗰啲盡量咧係唔需要打嘅譬如你 chicken pox 打嚟做咩咧？你不如有 chicken pox is fine。就算 measles 咧你可以打，亦都唔可以唔打但係咧，就算你有 measles 咧亦都唔係一個大件事。不過有啲人就驚，咁你可以打咯。但係咧最緊要就係唔好同時打太多，最多2個喺埋一齊，最好分開一個一個打就更好。呢個講細路，大人咧根本你唔需要打嘢啦。COVID is no good flu vaccine does not work。RSV 係嗰個 side effect， 同埋呢啲 vaccine 咧可能會使到你 paralysis 可能你終身不遂都唔定你啲唔值得冒呢啲險OK， 所以vaccine safe 即係 not according to what I mentioned above。OK，maybe the problem is 好多嘅 vaccine 咧佢都唔係好 thoroughly 去 study 咗佢知道佢好多 side effect知道佢真係有效，咁所以咧，因為佢嗰個 Congress 俾佢免咗佢哋有 liability， 所以藥房咧佢今次釣魚佢根本就即係唔去小心嘅去考慮我哋嘅安全因為佢諗住冇事㗎，冇人會 sue 我哋，所以 OK 咁所以咧而家有一個新嘅committee 嚟檢查咧比較好啲但係都有好多 political pressure
甚至有人要罷免John F. Kennedy Bobby Kennedy Robert F. Kennedy 呢個係一個問題。OK 好啦，洪醫生by the way 呢個洪咧，我係紅人個紅咁咧就我去看專科眼科，驗了我的眼球裏面有一層好似 cloud 遮蓋我的眼球，所以整到個視力少少模糊，視線就黑點。醫生叫我做手術，因為我近視數有這個問題，我應唔應該做手術？我就唔係知道你呢個問題係乜嘢問題你講有一層嘅膜係邊度咧？所以最好咧，你能夠將嗰個醫生嘅 report 發俾呢個 China Today Radio 個 email 咧嗰個地址，然後咧佢會轉俾我，咁我可以知道 exactly what I'm dealing with，咁我嗰陣時先至能夠幫你做一個 recommendation， 好嘛？好。Do you suggest of shingle or shingle vaccine? I think that is probably okay. Shingle vaccine, I forgot to mention. 因為新嗰個 Shingrix 咧 is pretty good， 舊嗰個唔得。新嗰個叫 Shingrix SHINGRIX 嘅 Shingrix 咧 vaccine, they have good studies, good results. So I think it is okay. Now, however, I won't do it myself because I have pretty good呢個抵抗力，因為我食得好亦都注意我身體健康運動等等。但係咧，你話如果你想打咧，呢個係可以打嘅呢個咧就會減少你老人痴呆症嘅可能性亦都係避免你come down with shingles 咁但係咧。有啲人因為打咗呢個 shingles vaccine 咧，佢又 come down with shingles，so it's difficult to say。OK， 有咁嘅冒險嘅有一種嘅你可能會本來冇事，打咗之後你有事，咁所以咧，但一般嚟講 ，overall of all the other vaccines, this is the one. If you have to have a vaccine, I think have this one. Lazy eye 等於視手隱性斜視係。眼鏡加棱鏡是否代表我有隱性斜視？你如果係已經有咗呢個 prism 嘅 lens 嘅時候咧 ，yes， 你可能就係有咗呢個隱性斜視咁咧就咁 so your problem is solved. I think that's good. If you're not dizzy, you don't have headache, you don't see double, you can see clearly, you're wonderful. Your problem has been fixed. Okay. Repeat the drug spelling. Okay. I-V-E-R. Ivor. I-V as in Victor. E-R. Ivor. 我寫咗喺下邊嘅，你已經係大家留意。係 China Today 寫咗即係 Ivermectin， 仲另外一個咧就 Fenben。OK。F-E-N-B-E-N。F-E-N-F as in Frank。或者麻煩即係余醫生你寫一寫。Fenben 咁OK，F-E-N-V-E-N 係咪 ？F-E-N B as in boy。B-E-N Fenben 係得啦，我寫咗出嚟啦，已經係大家留意啊。好 good。對唔住，佢又改咗我個字，我再打多次啊。F-E-N-B-E-N，OK， 大家記住吓。F-E-F。佢自動改了嗰個字嘅，佢字改唔啱啊 ，Fennel。應該係佢我打得啱嘅，不過自動改嘅啫又。佢衰或者如果都唔得，我整個整出嚟俾你啦。係 F-E-N B-E-N D-A D as in David A-D-A-Z-O-L-E Fenbendazole。得改啦，今次冇改啦。佢冇辦法改佢唔識OK，good，very good。啲字就聰明嘅人。Anyway， K2 with MK7 哪個牌子好？一般嚟講咧，有咩牌子好啊？我都唔記得嗰個牌子，你要等等我去睇睇先啊。我記得啦。呢個叫 Innovix
INNOVIX 嗰個咧牌子咧就係佢好足夠嘅 MK2、MK4 同埋 MK7 都有啊。咁咧 Innovix Innovix 喺 Amazon 可以買到。OK，Is there any online database to look up vaccines that are safe and dangerous? I'm sorry, there isn't, and that's the problem. They don't publish this, so we hope that they will do that in future. All right. Digestive enzyme 哪個牌子好 ？Digestive enzyme 咧就冇乜所謂嘅，因為佢好容易做嘅咁所以咧你最好能夠我記得呢個叫做 Health Origin 有一個牌子叫 Healthy Origin 有一個牌子係 Digestive enzyme 或者but Now brand is OK 總之你需要睇咧就係3個有 lipase 即係fat for digesting fat 呢個 protein 咁呢個亦都可以 digest carbohydrate amylase lipase protease 3個，所以一般嘅牌子都冇所謂呢個 Now 同埋一個叫做 Healthy Origin 你可以試試Innovix INNOVIX 又改咗啦。佢幫你改係次次都喺度改。啱啦，呢個 Innovix 得啦。Stephen Lloyd 寫咗 ，Thank you Stephen。好。OK good，all right wonderful。好啦，咁就講到呢度，我諗差唔多。嗱，我喺補充一下咧，關於係洪醫生嗰個係上次9月13號嗰個講座咧，嗰個錄影咧有些少嘅 issue， 而家我哋 fix 緊之後就會 post 出嚟噶啦。咁我哋所有嗰啲 YouTube 嘅嘢咧都喺 YouTube 個 post 出嚟嘅，大家留意睇得啦。OK， 咁就希望不久將來會好快見到啦。好，係，仲有一個啱啱出嚟 ，Carol Wong 問 lithium 補充劑哪裏買？你可以上 Amazon 買啦。好多係5 milligram 嘅或者佢如果寫130 milligram 係嗰個 lithium orotate，OROTATE， 咁實情個 elemental lithium 係5 milligram，OK， 所以你只要睇到後邊嗰個 content 寫住 lithium 5 milligram 咁啱啦。如果佢 lithium salt、lithium orotate 130咧 ，is the same as lithium 5 milligram，OK。好多謝洪醫生OK， 好，大家好啦，好充實一個講座，好難得。Thank you， 好，你就一路順風平安。好，我哋下次再見。多謝 ，OK， 多謝係 Wilson， 亦多謝係每一聽眾嘅參與啦。OK， 係啊。咁但我記住大家咧就一定咧就好似而家好簡單。頭先洪醫生提到呢個 Robert Kennedy Jr. 啦，其實佢受咗好多壓力嘅，但我覺得佢做嘅嘢係好啱嘅而家，因為好多係以往認為係好嘅嘢咧，唔一定係好嘅。佢有一個開放嘅眼光嚟到係真係為咗大家嚟到，希望大家能夠 healthy 一啲係好嘅事情。OK， 好，咁一於咁話嚇。OK， 好。我而家就開咪俾大家可以講再見啦。OK， 可以大家開咪啦。OK， 好，再次多謝洪醫生，多謝大家。OK， 好。洪醫生，多謝洪醫生，多謝洪醫生 ，Thank you，拜拜。拜拜。